大家好，大家嚟拍片，我哋一拍呢個開箱片，就係個唔知咩嚟嘅。我目標就係想要呢個，唔適合3歲兒童開啊！大家嚟開箱，暴力開箱。我哋睇下有幾多粒雞蛋，3粒雞蛋。我哋而家開咗，首先開呢個。我哋今次有3個開蛋法。第一，攞兜嚟嘅先，攞兜。第一兜俾各位。今次我哋會打算用錘仔法開始揼。各位錘仔，細個先得，揼開開啊！揼啊！各位揼啊！好難開，各位開咁揼啊！繼續揼啊！呢個情況差唔多啦。嗱，開就整翻，你睇下。有買啲朱古力，嗱，呢個就係咁嘅，殺啦！開咗各位，呢個好磁鐵嘅嘢，擦膠嚟㗎各位，擦膠嚟㗎，哎呀，好可惜啊，抽到擦膠仔，奇嗰啲遲早食翻去。跟人哋話浪費食物啊，好味啊！好，第二隻，我打算用啲特別啲嘅，係應該好少人用嘅，用翻頭先嗰個蛋。我今次仲攞埋 Love 嘅槍嚟射爆佢，問你死！我哋而家射完再翻嚟下。我哋中意身經百戰，射咁。好埋嗰2粒子彈啦，咪話唔食得噶啦。我一定會食噶啦，各位。子彈就係咁，我今次就嚟開估啦，呢粒問題。呢粒好似係擦紙膠嘅，各位。希望唔好用觀眾失望啦。千萬唔好，真係擦連中3嚿擦紙膠換太黑仔，哇！連中2嚿擦紙膠，真係3嚿，嗱2嚿。Star Wars 真係最後1嚿啊！再1嚿，迎戰呢個巨羅 pad 嘅草。各位，今次我哋身經百戰，第一次用咁殘酷嘅方式嚟毀滅蛋。平時我都唔會咁樣做，當垃圾先，各位。我平時都唔會咁樣做。遙控板攻擊，嗰時即係我用呢個水樽，冇用手。好黐，俾媽鬧死啊！一定。我身經百戰，講笑啫。我有冇事唔小心啲儀器有啲壞？今次真係黑仔。今次最後一個衝埋嚟。乜得？呢個。如果留言想要嘅話，就俾你啦。唔係你哋邊個想要留言，我就想要就俾你啦。呢條片就係咁多，我慢慢搞晒呢堆嘢。即場寫稿話驚大家話我浪費。好味。唔講咁多，食埋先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，一定要訂閱我哋分享其他。拜拜。